噃。喂 ，hello，hello， 十分之期待嘅史丹自己好中意嘅節目，終於有得做啦。OK， 咁啊，星期一今日就見到史丹，即係代表咩啊？啊，俾啲麥咁樣。點解咧？因為 C 三好勁啊嘛，而家 C 係啦 ，C 三咧你有冇去咗邊啊？你冇。C 三咧某個 booth 咧，佢自己揾 DJ 打碟啊嘛，勁過大舞台啊嘛，那個 DJ 日日喺度遞麥屌啊！OK 好啦，今日 Ali 嘅時間，咁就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下今個星呢兩個星期啦，其實最主要係講今個星期 NBA 嗰啲嘅總覽同埋一啲嘅新聞嘅總會嘅。嗱，今個星期咧，坦白講，真係花生啊多過乜，因為你知道啦，正值好多叫做合約啊，會有啲啊轉轉合合啊，或者要同唔要之間嘅叫做尷尬期啦。咁所以咧，愛又唔愛啊，要愛又唔愛，唔愛又愛咁樣啦。係啦，咁啊係喎，唔記得發紅包，點應該發紅包？而家發，而家發，而家發。OK， 係啦。咁今個直播發，直播發，直播發。OK， 嗱，咁今個星期咧就CMM。點睇騎士變天？今日一定會講嘅，放心。OK， 唉、哎，頂你個肺，我發咗先啦，唔好嘈啊，揞住你媽咪把口。得，我發咗紅包先啊，唉、哎，費事都俾人追搞條街。嗱，我哋出就有紅包嘅 NBA 嘅。係啦，冇錯。嗱，咁今個星期一定會好主力去講啲大隊伍嘅一啲嘅變天啊，或者一啲嘅叫整合啦，好冇？嗱，今個星期咧就 NBA Alley-oops 咧，咁就以文字說明多啲嘅，嗱咁就希望大家可以可能會討論性質多啲嘅，咁一間咧就一間就同你討論啦。喂，俾我打俾你先，費事我冇發 ，OK？ 咪入咗工會啫，係啦。嗱，而家發啦 ，OK？ 煩你追殺到我嚟呢、這個，追殺到我嚟呢、這個，嚟啲 NBA 你有冇搞錯？自己攞翻先。哇，十五有冇啊？好，誒、哎、九。因為而家 NBA 唔係而家 CMM 咧，大家都玩到好火紅火綠啊 ！OK， 係咪發咗啦？係咪頭先有直播到發啊嘛？係嘛 ？OK，good，good，good。好啦，嗱，咁啊，今日咧就會主力去講騎士變天嘅，咁但係都唔係食花生嘅心態啦，而係講緊一個球隊嘅整合咧，即係你知道其實要付出好大嘅代價嘅。OK， 好啦，咁我哋入我哋嘅 NBA app 先。其實咧，我覺得我的節目咧係可以足夠，除咗正宗教練之外咧，我覺得我哋嘅節目咧，即係坦白講，以吹出嚟講咧，個質素實在一流。即係以吹嚟講 ，OK， 咁我應該同佢申請翻啲funding啊，或者贊助啊，有冇推廣喺 NBA 啊嘛 ？OK， 以另類嘅角度。好啦，嗱，打機，今晚打機。嗱，你要知道一樣嘢，咁今個星期最大嘅叫變天啦，或者叫最大嘅花生啦，都係嗱，一係就依壇嘢係啦，咁就 Paul Pierce 咧，即係我哋嘅皮亞斯咧，就正式咧就成為我哋嘅叫咩啊？叫做 Celtics 嘅主角啦，或者叫永恆嘅主角啦。咁依壇嘢唔講住，雖然係即係新鮮滾熱辣嘅。OK， 好啦，咁。PP 上神台是上神台的了咁你見到而家個聯賽榜咧，其實即係領放嘅仍然係我哋嘅勇士啦，跟住 Houston Rockets 八連勝啦，十分之犀利啊 ！Boston Celtics 就兩連敗，但仍然都係好好成績嘅。OK， 跟住就速龍啦，跟住明尼蘇達木狼啦，明尼蘇達木狼要講一下嘅，因為佢對咗騎士嗰場打咗場好十分之好睇嘅 NBA 賽事啦。OK， 跟住 Spurs 啦，即係馬刺啦，咁啊～跟住就騎士啦，跟住印度羅馬、華盛頓巫師，跟住 OKC， 跟住明尼蘇達木狼嘅波特蘭、邁阿密熱火，跟住丹佛金塊等等嘅成嘅。朗道會唔會下個掛三啊？唔敢講住係啦，或者我哋下個星期揾日講啦。OK， 好，明天捉屎我會喺度。我嘅快喺度 GM 打 CMM，GM 打唔到咁多 game 啊。OK， 好啦，嗱，今個星期咧最主要咧就要講我哋嘅騎士。OK， 嗱。騎士咧，乜嘢事情咧？嗱，首先我哋睇下佢而家我哋叫做唔知 update 咗未咧，應該 update 咗嘅，係、個表應該 update 咗，係啦。嗱，你要見到啦，而家我哋叫做身處喺即係東岸，第幾啊？第東岸第三啦，係啊，第三啦。咁你見到咧，佢開頭我哋叫做早巨頭啊、埋班嗰啲咧，就要走嘅，亦都走得七七八八啦。
OK， 好冇嗱，跟住你睇翻我哋嘅而家依個名單咧，就係最 update 騎士嘅現有內容嚟嘅，咁啊現值嘅現役嘅球員嚟嘅。OK， 咁啊 Clarkson、Jordan Clarkson 啦，跟住Jeff Green 啦，今依兩個季度 NBA 咧，好多人叫阿 Green 啊，係啊，如果唔識嘅話，以為全部都係兄弟嚟嘅。OK， 跟住 George Hill 啦、Colin Wood 啦，等等成啦，跟住 LeBron 啦，跟住 Kova 啦、Kevin Love 啦。跟住 Nancy 啦，跟住就大家識嘅 J.R. Smith 啦，跟住 Thomason 同埋我哋嘅其他嘅兄弟姊妹啦。OK， 爵士九連勝，好恭喜曬你中意爵士係嘛？你見嗱、你見到 Derrick Rose 啦、D-Way 啦，跟住就費爾啊、Fred 啦，係唔見曬噶。OK， 粒呢啲球員都要。係啦，跟住 Isaiah Thomas 啦，係啊，你見到係唔見曬嘅 ，OK？ 消失曬，消失曬嘅 ，OK？ 嗱，咁即係離隊就離隊，轉會啊轉會，或者係走啊走得啦。即係我哋嗱，我哋作為騎士嘅討論咧，我哋就唔好討論個別，譬如 IT 啊，係咪真係同LeBron不和？點知啫？問佢啊！即係我哋做球評嘅，或者我哋做講波佬嘅。我哋唔會講，即係呢啲冇營養噶嘛，係咪先？對唔對？雖然大家都好中意聽，咁喂，阿姨係咪真係同LeBron不和啊？咁啊，喂，真係唔知嘅喎。但係有好多網站或者好多叫做Facebook 嗰啲權威嘅 page， 佢就一口咬定啊 ，IT 係同LeBron不和，於是咁。香港人咧最中意做呢啲嘅 ，OK， 一係做先知，一係做終極領隊。OK， 好似熟到咧，好似LeBron住你隔離咁樣嘅，我哋唔會討論呢啲咁無聊嘅嘢嘅。OK， 而係我哋淨係想講一樣嘢啫。你見到佢開頭埋班嘅時候，佢即係叫做大刀闊斧啦。雖然使咗冇嗱，其實唔係使咗好多錢嘅咋。OK， 其實以騎士以年初埋班嘅時候咧，其實佢唔係真係使咗好多錢嘅咋。OK， 嗱，你要明白一樣嘢就係騎士咧，其實佢而家最大嘅問題咧，其實有幾份頂薪合約。OK。其中 J.R. Smith 咧係其中一份嚟嘅 ，OK， 其中一份嚟嘅。阿察蘇米娜，點會唔識佢啊？唔好玩啦、，OK， 嗱，即係你見到其實由頭到尾，有冇人係頂身飛過嚟啊？或者有冇人因為要咁樣而 trade 走某啲人咧？其實騎士咧唔算係最叫做大刀闊斧嘅球隊嚟嘅。你見到 Rose 啊、Ray 啊等等，全部都係以6人合約入嚟啊，係跟住由頭到尾都唔關錢事嘅，由頭到尾 OK 大炒波士頓，係啊嗱，而係個感覺就係話我哋好騎士，我哋之前咪史丹咪講，即係史丹講波嘅時候咪成日都會同 OKC 比噶嘛，係啊，因為 OKC 又係好高調咁早即係早巨頭埋班噶嘛，而嗱兄弟姊妹唔好話我話串，唔係即係唔好話史丹串嘴啊，係咪先？有幾多個傳媒？包括某啲嘅香港之著名嘅，哇！如果 IT 相遇復出咧，就一定會為騎士帶嚟翻天覆地嘅影響嚇。佢嘅復出肯定會為騎士啊 ，blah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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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lah。包括史坦開頭都係咁諗嘅 ，OK。但係由頭你睇翻我嘅重播，我都冇話過 IT， 我都冇話過 IT 會係騎士嘅一個核心嘅一個嘅叫做一個嘅。埋班嘅核心球員嚟嘅，睇翻之前史塔評論都係話 ，IT 佢會為騎士帶嚟一個正面嘅影響。但係嗰陣時我咪講過嘅，哇大佬啊，你有 D.V. 你有 Derrick Rose， 你有 J.R. Smith， 加埋你 IT， 喂大佬你泛濫嘅喎，你騎士你泛濫嘅喎個持球權。OK 嗱，唔好講即係唔好話馬後炮啦，睇翻之前嗰啲係咪先？史丹絕對係冇講嗱，咁而家 IT 走咗啦 ，OK。唔係換秀啊！唔係好識 NBA， 點解可以換選秀權？哦，因為選秀權咧，其實係一個嘅系統嚟嘅 system 嚟嘅。佢就係俾一啲球隊，如果個成績唔好嘅話，即係唔好咁衰啦。即係如果因為其實每年新秀咧，其實由各地各方想入打 NBA， 由大學升上想打 NBA 嘅人咧，人好多嘅。OK， 咁叫做 NBA draft 咧。咁其實咧，我叫新星嘅 draft 咧，其實會為球隊咧會帶嚟一啲嘅即係有潛力嘅球員。如果你搏得中嘅話 ，OK， 係好多水貨嘅，年中都好多水貨。我同你講 ，OK， 咁
通常咧成績唔係太好嘅球隊咧，佢都會有優先選秀權嘅。咁後嚟咧呢樣嘢咧就成為一個嘅系統。OK， 呢個系統咧就可以包括埋喺啲任何交易裏邊咧，當係其中一個條件咧，去將佢買賣咁樣咯。OK， 好冇？好嚟，好啦，嗱，好咁繼續啦。嗱，你見到啦，而家嘅球隊咧，即係而家嘅騎士咧，就冇曬史坦之前講嗰樣嘢啦。要揸波人咧，一次過走曬，冇人揸咯個波。係啊，而家係一次過走曬。OK，IT 要波，嗱 DV 其實佢都唔使太多波噶啦。啊，即係而家你見 DV 嘅打法咧，佢都唔係話要好多波。咁但係你 PG 你有 IT。你又有 Derek Rose， 雖然 Rose 雖然出場好少啦 ，OK， 咁問題就係你仲有 J.R. Smith 啊嘛 ，OK， 跟住你有最靚仔嘅新秀，而家我哋嘅騎士嘅唯一一個 shooter 阿 Kova， 其實咁樣走咧，嗱，我哋唔好計佢係咪真係不和，即係艾榮走係咪不和，我哋唔好理佢啦，即係究竟係咪出邊傳嘅報道講到 IT 同 LeBron 爭波打爭做大佬，冇人能夠動搖到 LeBron 嘅爭做大佬呢樣嘢係唔存在嘅，因為從來都係爭唔到。從來不存在okay, 假設 Kyrie 都是因為這樣走的，那你 IT 走是很合理的，是不是不存在爭大佬的，因為 LeBron 他是正宗教練來的，一山不能藏二虎，是的，沒錯，他現在為什麼要掛著光頭呢，因為他不可以身好像長陽那樣有球員有教練的，是 的, 是的，明白，所以如果明知爭不到都要爭，那些不是叫爭，那個叫衰戇鳩，係咪？衰戇鳩咧就唔係一個戰術嚟嘅，係一個離隊嘅藉口嚟嘅啫，係咪先？你明知揸唔到咁仲爭，即係擺到明想走啦，係咪先？就係咁簡單。OK， 好唔好？竟然 GM 做到 live， 係啊，做咗 live 啊。OK， 係啦。咁而家你見到啦，我哋睇睇嗱，有好多巴打咧，我可能你唔熟騎士啊。其實咧，喜愛騎士或者憎騎士嘅人咧，其實都覺得咧，而家目前咧喺騎士嘅隊伍裏邊咧，有兩三個人係搞事嘅。OK，J.R. Smith 係其中一個，因為佢有好多人認為 J.R. Smith 咧，佢作用融合唔到隊波，又合約又貴，跟住又喺度搞搞震，又多嘢講，又要爭波打，咁於是咧佢就成好喺呢個半季裏邊咧，其實 J.R. Smith 係好多人唾罵佢嘅源頭嘅其中一個嚟嘅。OK，但係唔識騎，淨係爭 FOG， 唔爭騎，爭 FOG。係 NBA 啊，冇錯 NBA 啊，喂，你可唔可以唔好太過縮寫啊 ？FOG 啊，真係 FOG， 史丹唔係好識縮寫啊，喂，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 FOG 係邊個啊？係啊，太縮寫我唔係好知，唔係好跟到老人家，係即係嗰啲太過簡短嘅真係唔係好知道。OK， 好啦，即係 PG 13咁樣，好，我真係有啲跟唔到啊，真係唔係唔熟，而係有啲短寫唔用。OK。哦，咁你講 LeBron 咪得咯 ？OK， 好冇，好啦。LBJ 啊嘛，你直接 LBJ 啦 ，Fuck off James。係啊，你 LBJ 咪得咯。OK， 嗱 ，anyway，Fuck off 啊。嗱，咁而家騎士咧，佢就已經係二連勝啦，炒即係踩爆咗波士頓啦，叫做嗱，睇睇踩爆咗波士頓嗰場先，好冇 ？OK， 好啦，嗱，波士頓咧佢係炒佢30分嘅。OK， 嗱。佢四節都係領先咁贏嘅 ，OK， 即係第一節除咗第一節之外啦，咁輸一分啦，咁跟住其實都係一直 keep 住領頭去到尾嘅 ，OK， 嗱而其實大比數上落咧一兩場真係唔可以作準 ，OK， 真係唔可以作準嚇，咁、因為騎士佢都有俾人炒40分㗎 ，OK， 我最記得係佢對 Rocket 係嘛，佢上個星期對火箭佢係俾人炒30多分嘅 ，OK， 即係你炒人時人炒你嘅啫，我覺得都係咁樣 ，OK， 我唔覺得即係一兩場嘅大炒咧，會係真係會反映實力嘅 ，OK， 同埋加上佢人手調動咗，我明白嘅，人手調動咗，有好多飛機友就會話噶啦，喂，依家你睇下一走曬即刻贏。又是那些，冇錯，邊個就贏波？呢啲冇意思啊！呢啲真係冇意思啊！我覺得即係但飛機友冇所謂嘅，即係你喜歡騎士，即係支持騎士，用呢個咁嘅觀點咧，的而且確係贏啊嘛！咁亦都無可厚非，係啊！但係個問題就係你而家 play off， 你未去到 play off 啊嘛
OK， 嗱，我哋睇睇呢兩，我哋睇呢一場先啦，我呢一場嘅數據啦，睇下好唔好？好啦，嗱，技術統計，我睇睇啦。嗱 ，JR 即係打翻，即係叫打翻多啲時間啦，去到廿八 ，Hello， 廿八分鐘啦，即係十五分六個籃板球，係啦，跟住 Osman 就十二分五個籃板球，跟住 LeBron 廿四分十個 assist 八個籃板球，即係其實佢 keep 住都係雙雙噶啦。OK， 好嘅 ，Thompson 咁啊，咁就六。即係打咗好耐啦，六分四個籃板球，跟住 George Hill 十二分三個籃板球 ，Clarkson 十七分三個籃板球。嗱，我自己嗱 Cover， 我自己咧，其實我自己嘅心咧，我係好想 Cover 可以打多啲嘅 ，Cover 打多啲嘅，係啊。嗱，佢今季嘅成績咧，都要叫中規中矩啦，係咪？即係叫做都有分啦，叫做首先。嗱，我係成日都講，OKC 同埋騎士咧係缺少咗。一類嘅叫好似勇士，好似阿 Clay Thompson 呢一種嘅叫炮台式射手嘅，係啦。咁其實咧OKC 如果騎士佢有一個類似嘅射手咧，其實對於球隊嘅進攻啊或者節奏上邊咧，可以多啲元化嘅。OK， 嗱我係希望 Cover 可以打多啲正選，係啦。咁但係奈何佢目前呢、這個佢嘅防守咧實在太差。OK， 即係如果以整隊嘅。執到好同 Clarkson 是正的，是啊，冇錯。其實我自己咧，我自己就係覺得，而家 Cover 佢喺個球隊狀上邊咧，要喺防守或者叫整體嘅配合上邊咧，要俾翻多啲功夫，係啊，即係可能練翻好啲。我可能要跟翻啲步速啦，或者叫做喺個球隊嘅防守上邊要做多啲貢獻，佢先至能夠令到教練咧可以好放心去放佢落場。OK， 如果唔係嘅話咧，佢只會係。最多只為後備殺手，或者是叫做垃圾時間才能夠俾佢上多啲，因為你喺個喺個小球戰術咁盛行的 NBA 賽季裏邊咧，如果你只是跟波成日跟甩波咧，其實很難俾你落場嘅。嗱，即係除非好似以前咁十年前的皇馬，係咪淨係簽前鋒嘅 ？OK， 你入四球，我入五球，冇問題。但 Cova 又自問未去到咁嘅質素，係咪先？即係佢俾人入咗三分，我入翻嚟四分，你有乜有乜？即係未去到咁嘅質素。但係我係覺得騎士係需要 Cova 呢類嘅球員嘅，但係要睇佢自己做法啦。OK， 好冇？好啦，嗱，睇翻呢場先，咁啊，大家之後形勢唔同咗啊？咩？火箭先係笑話嚟，外線全場四十五投十三中。贏波咪得咯，係咪 ？OK， 嗱，你見到啦，上場對明尼蘇達，係咪對？等先，係咪明尼蘇達沒狼？係啊，記得好似係啊，睇翻先。唔緊要，唔講嗰場先，講翻呢場先。你見到今場啊 ，LeBron 咧仍然係守得好穩定啦，啊，好厲害啊。OK， 即係只能夠講佢一定係厲害。我咁講，打到而家，即係年紀都大啦，大家。但係 LeBron 佢仍然係聯盟裏邊最強嘅人嚟嘅。我嘅仍然係最強，無論係心理質素啊、關鍵時候啦，或者係叫做我叫任何時候、任何情況之下，佢仍然係十分之可以信賴嘅一個人嚟嘅。OK， 同埋加上佢係教練啊嘛，你冇得唔講，你冇得唔聽教練講。OK， 如無意外，今年仍然西部攞冠軍，落到場先知。嗱 ，Acid Roy， 我成日都話數據係嘅，數據嚟講係，但係落到場。如果那條友要盤死跟你打呢著咗，你就真的未必是數據能夠 cover 到的。OK， 有些人著咗嗰時數據講不到的。係啊，去同埋去到 playoff 咧，佢真的盤死跟你打咧，好多嘢都話唔埋啊，好多嘢都話唔埋啊。OK， 係咪？天龍八部天下第一，梗係啦。OK， 佢點止八部啊，十六部嚟緊啦。OK， 好啦，嗱。咁而家你見到佢 Celtics 咁啊，佢即係贏 Celtics 咁多分啦。可唔可以話喺個陣容上邊能夠配合到咧？未知。Clarkson 嚟到有表現，即係有分啦，係即係至少有分先啦，係咪先？其他人嚟到 OK 係啊，但你見到始終個攻擊重點都喺 LeBron 嗰度 OK。而對上嗰場對明尼蘇達咧，嗱，因為我要咁講咧，大家先會有說服力嘅，即係或者覺得史泰哇係喎，唔係鳩吹嘅喎，真係有睇啊，即係點？啊有冇咧？哎有啦，呢度系啦。冇啊，真系吸出嚟。系啊，睇好咗个表有啫。OK， Jimmy Butler。OK， 嗱，有冇大家有冇睇呢一场啊？呢一场精彩喎，呢一场真系精彩到爆。我睇翻啲精彩集锦先。OK， 系啦，嗱，
因為咧，其實咧，佢係經歷過即係一個 OT 啦，即係有 OT 咧，就 overtime 啦，跟住就係有啲絕殺嘅情況出現啦，同埋有啲叫做 key， 有啲叫 key block 啦。OK， 嗱，我哋睇翻上一場四星湖人就係一個好例子。我睇翻即係我要睇翻呢一場嘅一啲精彩嘅鏡頭先，好冇 ？OK， 嗱，幾個開始睇啊，係嘛？好啦，嗱呢一個咧，呢個就係木狼佢138-138嗰個 jump shoot 啦。OK， 好啦，跟住就到我哋嘅 fuck off James 啦，係咪先？好啦。好啦，傳翻俾 JR 彈翻後邊，舉曬手噶啦，唔會理佢嘅。OK， 一 fake 一個 drop step，OK、okay， 落去上籃搞掂 ，OK。嗱，睇睇先，睇下，大家留意左下角戴住頭帶嗰位，嗱 ，JR， 嗱 JR 俾粒 LeBron 噶，舉曬手，冇人理佢噶啦，見唔見到？會唔會就係啲球咧？搞到唔開心咧？黐線啦，一定冇可能啦 ，OK 好唔好 ？OK，LeBron James，OK， 好啦，嗱，咁其實咧。是有一個 block shot 的，但是他這裡應該就沒有了個 block shot 那個精華，因為呢其實中間呢是入完球之後呢，其實 Jimmy Butler 呢有一個單挑 one on one， 跟著一個 pick and roll， 跟著去到被 LeBron block 了的， OK 是吧，看看有沒有那個先，是的，沒有了那個了，那啊，於是呢其實這個就是最尾那一下啦，好嗱，我係好，我係好嗱，依嗱當然啦 ，LeBron 佢梗係射得好好啦。咁其實如果以聯盟嚟講，而家以 one on one 嚟講，真係唔係好多個夠 LeBron 打嘅啫。OK， 亦都我咁講啦，佢 one on one 係最強嘅選手，亦都當之無愧啦。而家 OK， 但係其實喺個組織上面咧，我唔嗱，首先我唔係話 LeBron 射得唔靚 ，OK， 但係有一樣嘢係好奇怪嘅，你覺得點解佢會咁容易嘅咧？係咪先？起手嗰下，你谂下嗱，我可能佢系人全系人盯人嘅状态啦，系咪先啊？唔拍佢喎，由佢攞个噃。嗱，其实你要知道，嗱，我哋唔系讨论战术，而系话最后明星木狼咧系选择咗全场人盯人一个打一个去。做佢最後嘅叫做佢做最後嘅一個嘅叫做戰術啦。嗱，我係同意嘅，我係同意嘅，因為你係平手嘛，你係平手嘛。OK， 即係你唔係輸緊分。OK， 輸緊分。嗱，咁你要問我咧，我係覺得作為一個教練，平手嚟講，如果一on one守住咗咧，守住咗係冇蝕嘅。OK， 嗱，我覺得個 trade，OK， 係啦。但係如果當我係騎士嘅總教頭，即係我係 LeBron，OK，、okay? 咁個波會傳俾自己嘅時候，其實我會笑咯，係啦。喂，你一打一就捉我啊，就開正我煩，係啊。嗱，但係我唔係要討論佢哋即係身體抗性嘅問題，亦都唔需要討論，因為佢贏咗啦嘛，已經 OK。而係我講緊。你的整個叫做戰鬥體系或者整個騎士的體系裏面，其實 LBJ 的 King 的地位，無論他有沒有走到，無論他有是不是之後回來，是不是做了罪人又做了英雄都好，其實整個騎士到現在，我們連明眼人我們不是落場的，我們是普通觀眾的，其實都知道 LeBron 的地位是穩如泰山的了，是不是啊 ？OK， 即係我成日揾佢教頭嚟開玩笑，其實大家都明白啦，係咪先啲嘢 ？OK， 去到關鍵嘅時候 ，JR 嗱，我之後先講 JR 好冇？
咁問題就係你嗰個 keyboard 位，你一定係落咗去大帝嘅手上嘅。OK， 如果你作為我叫做一個星光熠熠嘅球隊 ，D. Way、Rose、Isaiah Thomas、J.R. 唔好計，加埋 LeBron， 其實呢四位都係一個獨當一面或者係曾經嘅球王啊、球星啊。與其為咗個尊嚴爭波打，就倒不如走人啦。我係咁睇嘅，我係咁睇嘅，因為你要明知道你嚟到，就算係你好似 D.V. 咁，你 unfriend， 其實你嚟到騎士都只不過係配菜、配件，一個車胎嘅一個車碌嘅鮑魚咁樣狀態嘅啫嘛，係咪先 ？OK， 係啦，咁係咪？是不是因為就是這個叫做是不是就是因為這個叫球員的尊嚴會令到他在騎士不能夠即有個開心的時間呢？其實我覺得這件事呢就不是入去的時候就知道了嗎？不是預了的嗎？是啊，即我不明白如果真的因為這樣走的，其實不是一早就知道了嗎？ OK， 而騎士到現在無論是走你走了還是你加盟的時候，其實 key 最 key 嘅攤位，你一定係知道個波唔會到你噶嘛，係咪啊？冇錯，作為球員嘅尊嚴 ，OK， 我明白你係某程度上，譬如 IT 你係獨當一面，某程度上獨當一面個 LeBron 啦，咁個個人抽起上嚟都係有嘢講噶嘛，係咪？即係冇人係全能嘅，但係騎士由頭到尾到而家嘅體系建築就等於巴黎聖日耳門咁。而家巴黎聖日耳門圍住邊個轉噶？而家圍住尼馬轉噶嘛，係咪先？雖然卡雲尼想做大佬，係咪？但係都做唔到噶啦。而勒布朗到而家都係啦，你冇錯，可能你係 fuck off James 又乜都好，其實呢樣嘢係唔會變噶嘛，係咪？你見到或者我哋睇到成個賽季，當佢最尾最關鍵嘅時間，個波喺邊個手你就知道噶啦。OK。所以我有嘢想講嘅就係話，而家走咗其他明星，嚟咗啲我唔好話二線啦，絕對冇得罪，唔好話二線，而係話可能喺嗰個 reputation 上面冇咁勁嘅時候，其實會唔會平衡翻之前騎士嗰啲即係唔應該出現嘅失誤咧？譬如話，即係唔講邊個啦 ，IT 都有柒嘢啊，係咪先 ？IT 幾？關鍵時刻 air ball 係咪？咁 LeBron 都係 fuck you 噶啦，係咪先？嗱，唔係我唔俾你啊，大佬，你俾你 air ball 喎，即係嗰啲啦，係啦。咁而家嘅騎士咧，反而咧，我覺得咧係 OK 嘅喎，係 OK。嗱，因為你首先解決咗唔使爭大佬嗰樣嘢咧，自然軍心就穩定噶啦。即係好似 JHK 咁，由頭到尾都係史坦 ，OK， 個個史坦講就算啦，唔撚柒理佢啦，咁咪會穩定咯個網台係咪先？有咩事啊？撲街啦，史坦自己做啦，咁咪做咯。正塔係啦，咁正塔係咪先？如果 GM 有一日發起支旗唔得，我要做大佬啊，咁就開始亂啦。嗱，咁有巴打話，有好多巴打話，而家喂有好多活力咗，喂而家好似成隊波穩定咗喎。其實某程度上咧，真係唔關嗰實力增加同減少事嘅。而是真的隨時很簡單叫精神領袖大家坐正。以前 D.V. 啊等等 ，D.V. 唔好計啊，咁 friend， Rose 自己跌波冇搞啊，淨係 I.T. J.R. 同埋 LeBron 自己爭波打都大鑊啦。但 J.R. 就好少爭波打嘅，因為 J.R. 一不嬲都當 LeBron 係大佬。OK， 其實咧由頭到尾都係，我覺得 I.T. 嘅情況就好似 Kyrie 咁樣嘅啫。OK， 咁佢走咧我都覺得，對於佢自己又好，對於騎士又好，係咪先？就係咁咯 ，OK 嗱，所以我覺得今個星期或者開始啊，喺而家嚟緊剩翻幾十，即係剩翻十零幾十場嘅比賽裏邊咧，其實騎士如果係發揮得穩，唔好話發揮穩定啦 ，keep 翻而家嘅情況咧，我覺得咧佢嘅 winning streak 咧可以去到即係至少五八場啊，我覺得可以，我真係覺得可以去到八場 ，OK 好啦咩啊 ？IT 第一場係湖人，都係攞翻之前嘅表現，所以真係係化學問題。係啊，唔係啊，唔奇嘅玩政治，我都覺得係嘅 ，Kyrie 咁啫嘛，係咪？但係我咪就係話咯，組巨頭嗰樣嘢就永遠都會面對咁嘅問題，係咪？好啦，嗱，咁我哋睇翻我哋嗱，其實咧當日木狼都唔係打得差㗎 ，OK， 只不過係叫做即係叫技不如人喺最尾嗰個 key time 即係組織得不好，咁真係冇辦法嘅咋。嗱，你睇翻
其實對住面對咁有活力嘅球隊咧，你睇下 Jimmy Butler 都喂打46分、35分嘅講緊，唔係講笑啊！你睇下 Towns 30分、10個籃板球，你估佢哋真係講玩笑啊？真係同你搏到盡啊？係咪？係啦，但係贏係贏在最後嘅LeBron 佢神發揮咯，一個入波，一個封咗，同埋最後絕殺你，你真係冇嘢好講。誒，即係你硬爭佢都咁話啦，真係抵死，真係冇辦法嘅喎。你輸即係等於最尾一球。勇士嗰啲，你俾得到個波 Steve Curry 嘅話，人哋中場射你入你，你真係冇辦法嘅喎，你只能夠餓咯，哎呀，餓、哦、啊！點解我咁大意？點解我咁唔成熟？點解要俾個波你？我點解會有一下係覺得你會炒嘅？即係我點解我心諗我嘅心存僥倖，你會炒？冇噶冇噶，呢啲我哋叫做大，即係叫做關鍵位嘅球員，佢就有穩定嘅發揮，你冇辦法，你心理質素好緊要，係啦。木狼嘅幼狼係啊，好睇啊！而家木狼唔易對付啊！由頭到尾嗱，睇翻之前，睇翻之前，史坦有重點講過幾隊球隊，我話覺得好有活力嘅，唔知幾多集之前噶啦。木狼同埋公鹿嗱，雖然公鹿成績唔係好好啦嚇，但係我覺得呢兩隊同埋76人啦，呢三隊我覺得係十分之有活力嘅。OK， 之前唔知第幾集講過啊，我覺得大家一定要留意呢三隊。OK， 因為而家磨合唔到咧，下一季或者即係下一季都會大放異彩嘅。而木狼就跑咗出嚟咯，而家係啊，真係好好睇佢啲波，又夠快又夠靚，唔係老人家咁樣，即係抽曬筋咁樣。OK， 好啦，今次嘅今日 NBA NBA Alley Oop 就係咁多啦。咁啊，你如果有支持嘅話咧，繼續 like 下我哋嘅頻道，記住 like 多啲我哋嘅 live 啊，等我版面推上去，可以講下 NBA 啊，集多啲人士啦。我哋就唔係正宗教練，或者唔係其他 NBA 官，即係 NBA 專業嘅分析或者係叫賽果啦。咁你見到我哋都係依個有興趣講下或者喜歡講下嘅啫。我哋唔會提供啲乜嘢專業嘅分析噶啦，係啦，亦都唔會提供一啲乜嘢叫快靚正嘅資訊噶啦，係啦。但係大家如果有興趣聽史丹講下波，或者同你同我史丹一齊傾下波嘅話咧。不嬲都歡迎嘅，幫手 like 一個 share 我哋嘅 NBA live 啊 ，NBA 地帶吸引多啲專業嘅人嚟睇。OK， 不停咁屌鳩史坦，唔好搞噏啦，史坦，我就會從中學習噶啦。OK， 好冇？好啦，咁啊，一陣翻嚟 GM 已經到咗啦，咁啊，亦都後台啲嘢搞好曬。一陣翻嚟 E-ball live 嘅時間，拜拜。